有一個粉絲同阿睇講，唔想睇精裝修樓啦，想揾套毛坯房自己裝修嘅，今日就安排上啦。陽台景係朝東向嘅，係可以睇到山景、田野景、河景同別墅景嘅，係一個好開揚嘅景觀嚟嘅。重點價錢夠平宜，呢套房一口價73萬嘅總價，喺中山三鄉雅基樂萬象郡二期嘅，亦係105方嘅大三房嚟嘅。廚房咧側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呢套咧都係中高樓層。我哋每間房包括陽台咧都係一個靚景嚟嘅喎。我哋過嚟睇第一間客房，係有一個飄窗位贈送嘅。呢邊景咧就係睇到田野景同主陽台係一樣嘅景觀嚟嘅。正對面係洗手間位啦，可以整個乾濕分區嘅。最細嘅兒童房都有飄窗位贈送。呢邊咧就係睇別墅景觀啦。我哋再過嚟睇翻我哋主人房一個套間先。洗手間後期咧可以整個乾濕分區嘅。呢邊咧就擺米8大床噶啦。嗱，呢度都係有贈送飄窗位嘅，不過每間房嘅飄窗位咧後期都要自己移出去嘅。呢邊都係一個田野靚景嚟嘅，有冇發覺房間景、陽台景都係好靚啊？要總價平，要自己裝修嘅，又要地段靚嘅，咁一定要揾人睇翻呢一間啦。業主話目前已經蝕咗好多啦，而家就係一口價73萬嘅，俾10萬嘅首期，月供2600幾蚊就可以入手啦。感興趣嘅嗱一聲過嚟揾人睇翻呢間啦。